即係話咧，唔好用公司嘅時單嚟記你自己私人嘅信。佢如果唔係你係偷竊啦，就係唔誠實啦。咁我哋讀咗，我哋覺得對，梗係對啦。你點樣駁啫？但係你有冇發覺喺我哋今日世上，我哋面對緊另一個嘅問題啊？就喺呢件事情上邊，到底邊個偷邊個時間呢個問題？王明道嘅時代咧，人大多數都係即係嗰個福音嘅對象啦，大多數都係即係教育程度比較低嘅，係咪啊？佢哋多數都係咧，唔係做廠長嘅，佢哋多數都係做工人嘅，佢哋多數唔係做行政主任嘅，嗰時嘅信徒多數都係咧，或者係即係做文書嘅。咁先所以有呢啲偷唔偷時間問題嘛？而家啲人點啊？都唔使自己記嘅，佢叫俾個秘書，秘書點知個秘書用乜嘢嚟記啊？但係更大嘅問題就係話喺現代咧，我哋可能譬如話你係一個行政主任，或者你係一個 production manager， 咁你而家咧要趕一個嘅 project， 趕一個報告書，一個建議書，你夜晚可能趕到咧3更半夜都冇時間瞓，趕到朝早4點鐘先起身先至做起。然後咧又攰又剩咧，你都趕唔切搭巴士或者搭公共車，又或者揸唔到車啦，因為唔夠瞓，於是咧你搭的士去啦，用咗幾廿蚊，去到及時喺開會前將嗰個報告書分俾人，然後你攰到死，開會咧瞌着眼瞓啦。如果你睇王明道危託先睇呢部分，你係深信嘅咧，我好相信你醒嚟你就有啲嘅內疚責備嘅，瞓咗覺，黃先生一定話我係偷咗公司時間啦。但而家嘅問題係，到底現代嘅行政主任嘅工作，絕少可以喺 office 做得晒嘅，絕少係朝9晚5嘅，多數要帶翻屋企嘅。邊個偷邊個嘅時間？搭咗40幾蚊加紙嘅的士，同埋用幾十個先係嘛？幾毫紙啊？我唔知你哋而家寄封信幾多錢咧？點樣俾啊？我唔係話而家因此咧嗰個誠實嗰個嘅標準就降低啦 ，not the point。嗰個 point 就係話你要為你今日你所處嘅嗰個嘅環境，你要重新努力去掙扎，點樣先至叫做誠實？我點樣先可以活出一個譬如話完全為主嘅奉獻嘅生命？到底係點樣嘅？係你嘅責任，你唔再應該去揾30年代嘅為咗完全唔同嘅時空、唔同嘅問題嚟寫嘅書，嚟去當係你嘅答案，唔得，你要自己揾。如果唔係，你個 model 就係一個好 restricted 嘅、好窄嘅一個嘅 model 嚟，就會影響咗你。Too narrow 都係一樣。頭先我哋講咗好多啦，我哋係一個 outdated 嘅 model 咧，佢未必一定要抌咗佢噶噃，佢有時可以透過重新解釋我哋嘅問題同埋經文，透過 reinterpretation。然後我哋可以 reconstruct 我哋嘅 model 嘅，唔需要抌咗佢。即係我哋透過重新解釋，我哋可以將佢擴闊。譬如話，我喺你哋當中解釋嘅嗰個嘅創造論，冇否定咗你個創造論，但係咧喺佢透過嗰個解釋，成個創造論就擴闊咗啦。原來唔係淨係我哋同人嗌交噶，原來我哋喺我哋實際嘅生命裏邊咧都好重要噶。嗱，呢個就係一個透過 reinterpretation 嚟將佢或者係賦予佢一個新嘅生命，等佢咧可以再發揮嘅效用，呢個就係可以應付一個 model fatigue 嘅原因嚟。但係 model fatigue 其實唔係淨係理念嘅層次，因為好多人佢唔能夠繼續愛主，佢靈性落喺一個嘅沉睡嘅裏邊。好多時候培靈會奮興會完全幫唔到，係咪啊？奮興會裏邊奮興一陣，然後跌翻落嗰個 same old model 嗰度。奮興會近代就比較少用啦，點解啊？我哋個舊嘅問題冇解決，新嘅問題又出現，然後我哋透過想用一啲嘅奮興嘅言語或者係意象 image and language， 咁我哋好似用啲針咁樣吉人一下，吉人一下就嘣起身，嘣一聲係嘛，咁咪跳起嚟。有冇人嘣一聲跳起，然後佢咁就飛咗去嗰邊噶？冇噶，佢嘣聲跳起，佢跟住跌翻落原本嗰個嘅 model 嗰度，跌翻落原來嗰個嘅情況嗰度。人哋佢出咗去
可能都未人開車，未人打過，未人 start 架車咧，已經完全依然故我啦，係咪啊？係個 model 問題，唔係佢裏邊俾唔俾奮興或者刺激嘅問題。有啲人喺個靈性唔再能夠長進，變咗 stagnant。有啲人陷喺一個困局，一直走唔出嚟，唔係因為靈性奮唔奮興，係有啲實際上佢個信仰或者個 model 咧，窄到個地步，唔容許佢能夠 integrate 佢嘅生命同埋嗰個信仰喺埋一齊，所以兩者冇對話嘅，結果佢就仍然跌翻喺舊嘅嗰個嘅模式嗰度，喺嗰個裏邊佢嘅信仰同埋生命係分割嘅。所以喺一部分佢可能死咁掙扎，但係另一部分咧，完全乜嘢都改變唔到，到至終最常有嘅一個情況就係 total surrender， 完全抌咗個信仰唔再翻嚟。有好多人喺佢嘅生意嗰度做得大咗，佢就覺得翻教會係嘥時間嘥錢，係一個 total surrender 嘅一個情況。我仍然話唔係靈性嘅問題，係嗰個 model 出咗問題。model fatigue 係會叫我哋覺得我哋嘅宗教冇意義，最喺間度嘅意義唔大得過我哋要預備放棄嘅。好啦，我哋而家咧就進入咗呢一個嘅情況咯。我哋而家咧解釋咗呢啲嘅背後嘅嗰啲嘅情況咧，我哋而家就進入一啲比較 concrete 嘅例子啦。第一個例子呢，就係我哋成年人所面對嘅嗰啲嘅危機。呢一個所謂成年咧，我俾佢嘅嗰個 age 呢，呢啲都係有研究嚟，然後嚟指出嚟嘅，即係18歲到35歲。然後呢一班人係常發現咧，佢個特徵咧就係昔日佢哋有嘅嗰種嘅屬靈嗰種嘅奮興、愛主嘅熱切，慢慢到一個時間停咗落嚟。佢經歷咗，佢再走唔落去啦。我哋話到一個地步，離開咗社會，離開咗呢個嘅教會，離開咗學校，佢發覺好多喺教會聽到嘅都用唔到喺個社會同埋佢嘅職責嗰度，用唔到喺真實嘅生命嗰度。結果咧，佢就離開咗教會，嘗試喺外邊再尋找一套嘅意義嘅符號嚟幫佢再過一個基督徒嘅生活。係咪有啲人，如果你喺香港嚟，你常常會見到呢一啲嘅事，見到呢啲基督徒，有啲人愛主愛咗10幾年，喺個教會乜嘢都有參加，但係到咗一個地步，一個事情發生咗之後，佢突然間發現佢個信仰冇意思嘅，佢就離開佢自己教會，去第啲教會嚟揾，或者去盼望喺外邊咧揾到一套新嘅意義符號，幫助佢再安頓落嚟。結果係點樣啊？極少揾到嘅，喺外邊流離咗1-2年，就連信仰都放棄咗。有啲人放棄咗信仰，佢可以入神學院教書喎。呢個唔知點講，覺得奇怪。有啲人喺神學院教書人咧係反，即係冇信仰嘅，真嘅事嚟。因為嗰個信仰已經對佢嚟講只係一種謀生工具嚟嘅，因為佢靠嗰個信仰可能讀咗一個 PhD 或者係 THD， 信仰對佢嚟講係完全冇意思嘅。佢嚟到一個死局，一個 dead end， 就咁樣停留咗喺嗰度。點解會形成呢啲情形啊？讓我去解釋下嗰個嘅成因。第一點，仍然係我哋第一晚嗰個嘅中心，就係我哋嗰個救贖論咧，係冇創造論作佢嗰個內籠嘅架構，作佢嗰個嘅 infrastructure。佢就好似啲豬肉咁樣，冇骨頭，一劈喺個台度咧，佢只有騰嚟騰去，成個都唔知頭定尾。我哋廣東話嗰個肥騰騰好有意思嘅。你有冇見過啲豬肉佬賣豬肉俾你啊？佢割嚿豬肉一抌落嗰個台下，咁個豬肉真係咁騰嚟騰去。如果我哋肥騰騰高多頭咧，咁我哋啲肉又係咁嘅騰嚟騰去。我哋叫基督徒又係一樣，冇骨頭，
裏邊冇咗一個架構。我哋有嘅嗰個嘅創造論就只係有講到而家嘅得救、靈魂得救同埋將嚟嘅嗰個天國。咁現實生活裏邊咧，我哋冇咗個架構，我哋支持唔起啦。呢種情況喺我哋今日，如果我哋開始 aware 我哋係一個嘅祭司，就類似一個祭司，卻係冇祭壇嘅，佢點落實佢祭司嘅職責啊？所有對祭司嘅嗰啲嘅嘢都只係存喺個頭腦度，但係冇一個嘅 concrete 嘅地方，一個嘅祭壇係俾佢喺嗰度嚟履行佢作為祭司嘅嗰啲嘅事務，嗰啲嘅地方，佢就成為一個流離失所嘅祭司。呢個事例最明顯反映出呢，就係天安門嘅悲劇6·4事件，對好多基督徒成為一個大嘅衝擊，信仰就被沖毀咗啦。喺香港嗰個嘅悲劇，唔單止係屠殺咗喺廣場嘅嗰啲學生，屠殺咗好多海外嘅基督徒。佢哋一成晚等，佢哋覺得真理正在戰勝緊惡魔。突然間坦克車開入，突然間有火有炮，佢哋就覺得係咯，原來上帝唔在天安門廣場嘅。佢哋喺佢個好窄嘅嗰個 model， 佢哋再揾唔到一個意義嚟解釋呢件事件。你記得天安門廣場發生嘅事係禮拜幾啊？呢度可能係禮拜日，喺我哋香港咧就係禮拜六夜晚。我哋呢度同香港係可以爭一日嘅時間，係咪？禮拜六嘅夜晚，第二朝早好多牧師唔知點講道，發生咗天安門嘅悲劇，點樣再講道啊？預備咗嘅講章點樣 make sense 喺嗰個環境？然後冇幾耐有一個神學院嘅教務長，佢俾電話我。佢話佢成個信仰崩潰咗，佢唔知點樣同學生解釋，因為佢唔可以向自己解釋，就因為我哋傳統嘅信仰嘅 model 係只有救贖論，冇創造論，冇我哋嗰個 concrete space and time， 我哋冇辦法作任何神學嘅反省，我哋冇辦法用信仰回應一個好似天安門廣場咁樣嘅罪成肉身嘅事件。It works both way， 殺咗廣場嘅學生，亦都殺咗好多海外嘅信徒。點解有咁嘅情形呢？嗱，呢部分呢就可能同你好有關係噶，同你好有關係噶。就係我哋嗰個做基督徒嘅嗰個 model 咧，我稱佢為係一個 college model。喺美國咧，或者加拿大咧 ，college 係好普遍咯。喺香港可能較普遍咧就係中學。咁我喺香港咧，我稱佢為中學嘅模式。喺呢度咧，我就叫佢係 college 嘅模式。佢有咩特點嘅咧？我哋啱信主，好多人喺大學信主嘅，喺北美係咪啊？好多人喺大學信主嘅。唔知咧就喺香港咧，就好多人喺中學信主 ，and then 咧喺大學咧就 undo 咗佢嘅信主。呢度咧就喺大學信主，好多時候出咗社會咧就 undo 咗佢個信主。我哋同樣發生一個問題，就係我哋喺學校，我哋信主，我哋接受嘅教導，嗰個教導咧係咁樣嘅。我哋話俾佢聽，嗰個世界係井然有序，賞罰分明。佢哋係用一啲透過一啲肯定嘅言語 affirmative 嘅 language 話俾你聽係點。嗰啲人聽咗，佢哋按住去做，佢哋真係做到個結果嘅。啱信主嘅時候咧，佢嗰個屬靈嘅道路咧好現實㗎喎，頭嗰3-4年啊，好現實嘅。現實到個地步咧，你可以話俾佢聽，嗱，你如果係按住咁樣每日讀聖經祈禱，你嘅靈性就會咁樣長進噶啦。然後咧，你喺教會參與侍奉，你咧就會去用幾多時間，你會到達一個咩地步嘅？
嗰個嘅真實嘅情況，你幾乎可以為佢畫一個地圖，就話俾佢聽，你行2條街，轉左，經過一條小巷，過馬路，再行2個 block， 咁你就去到嗰個站頭噶啦，差唔多可以咁樣嘅。咁人跟呢一個嘅模式咧，佢可以跟，完全按我哋所測俾佢嘅，佢完全咁樣行，佢又見到預期嘅果效。嗰個問題係話，行完咗嗰個 college 嘅模式，佢就嚟到咗盡頭，前面嘅路再冇人可以為佢嚟測條路應該點樣行。唔係話冇人經過，有好多人都經過，但係我哋嗰時候已經慢慢進入一個新嘅一個嘅 stage 啦，我哋嘅生命進入一個新嘅 stage 啦。呢個 stage 咧就係我稱佢為咧呢個 individuation stage， 亦都係配合咗我哋嗰個心理嘅成長嘅嗰個嘅 stage， 就係我哋嗰個 new stage in life 喺你嘅 page 3。點解啊？原來喺我哋學校嘅時候，喺我哋教會嘅時候咧，我哋所了解嘅信仰咧，常常係只有一個正確嘅命題同埋一個正確嘅結論。我哋冇嘅就係中間嗰個嘅過程。我哋話俾你聽，讀聖經對嘅，你需要嘅。你讀聖經，你明白上帝嘅旨意。咁我開始同我哋讀，我哋所有容易走嘅，我哋都走過咗。能夠行嘅都行咗，但係點樣讀聖經，然後叫我哋可以明白上帝嘅旨意咧？我喺呢個特別嘅呢一個嘅人，上帝對我有一個特別嘅旨意嘅，我點樣去讀佢？然後我會去到話讀聖經可以明白上帝旨意呢個結論咧？呢一個喺 college student 嘅 stage 我哋唔需要問嘅，因為嗰時候我哋未問到咁深嘅問題。我哋仍然可以係一個咧係比較 wholesale 嘅一種嘅教導，一個 do's and don'ts， 我哋可以經歷到我哋嘅基督徒嘅生命。但係當你進入咗，譬如話22、23歲啦，或者25、26歲啦，或者你已經走過咗第一個嘅嗰個 model， 嗰個 college model 啦，你嚟到一個嘅盡頭啦。你而家問題唔係靈性開始倒退或係冷淡。你係走進咗一個嘅 model， 而問題就係我哋而家冇一個 post college 嘅 model 可以話俾人聽繼續點樣走。當然牧者或者係教會嘅信徒嘅領袖，佢哋都經歷過呢個階段，佢哋都走過，而且佢哋成功地走咗第二個階段。但係極少嘅談論、反省、組織係將post college 嘅 model 嚟將佢清清楚楚畫指出嚟，將佢畫咗出嚟，變咗成為一個可引導嘅一種嘅方式。我哋有啲，我哋嘗試緊，但係整體 as 一個 post college 嘅一個嘅 model 我哋冇。於是我哋係落一個咩地步啊？我哋就落到一個咧，我哋話到底我嘅靈性出咗咩問題啊？我哋話我哋嘅靈性冷淡啦，倒退啦，我哋愛世界，我哋唔愛上帝啦。嗱，呢啲係好容易講嘅，講咗等於冇講，係咪？除咗增加一啲嘅內疚感，其實講咗等於冇講。嗱，我講呢啲說話唔係要討好你啊，我講呢啲說話係一個真實嘅情況係咁樣嘅。我哋先反省下咩叫愛上帝，咩叫愛世界？人點可能喺佢 college model 嗰度發覺嗰個上帝咁可愛，以致到佢完全願意將自己抌低去跟從耶穌嘅？佢咁，如果耶穌一路都係嗰個至愛，嗰個最愛，佢點可能突然間會放低嗰個最愛而愛嗰個次愛嘅啫？愛嗰啲嘅 non-God 係一個果嚟，唔係一個因，唔係因為佢突然間碰上咗呢個世界，佢因為要愛世界，所以唔愛上帝。
係因為佢嗰個 college model， 等佢走到已經盡頭，佢因為發覺上帝唔再好似昔日咁叫佢心醉神迷，係因為上帝唔再咁可愛，所以 as a result 佢愛呢個世界。你有冇試過啊？你愛緊你一個嘅愛人或者你嘅太太，愛到一個地步，你日思夜想，你就算外邊有一個世界小姐喺你面前行過，你都唔會諗一個念頭，哎呀，不如我試下唔愛太太，唔愛我個愛人，愛下呢個世界小姐。我成日都覺得好妙嘅，即係做世界小姐咧，其實唔會係全個世界啲人都追佢嘅。咁如果按邏輯應該係噶嘛，佢世界小姐啦嘛，世界最靚嗰個啦嘛，應該所有人都拋妻棄子啊咁嚟去追佢啊嘛。但係呢件事情好似到而家未發生過，因為我哋仍然愛我哋嘅太太，嗰個愛又深又沉又大，都唔會諗到咧走去追世界小姐嘅，都唔會諗到呢樣嘢。唔係因為我哋自卑所以唔會諗到，絕對冇乜原因。我哋對神係咪咁樣啊？當我哋唔愛神嘅時候，或者當我哋愛世界嘅時候，愛世界係果嚟，唔係因嚟，係因為我哋唔再能夠經歷神嗰種嘅心醉神迷，然後我哋發覺先至有一個次愛變成係一個都幾可愛嘅。點解會咁樣呈現呢？我哋個 model 唔再能夠幫助我哋去 explore new dimension， 喺神裏邊嗰個 new dimension， 所以我哋就個 model fatigue 咗啦，衰竭咗啦。你話一切為耶穌，你嘅意思可能就係話我多啲時間喺教會，我奉獻，你嘅意思就係話咧，你嘅零用錢奉獻1/10，咁嗰時可能幾蚊幾十蚊。你話我願意為耶穌而活，你 actual meaning 就係話我嘅職業係 open 嘅，無論你為我預備乜嘢，我願意喺嗰度侍奉你。你嘅職業係 open 嘅，但係你有冇留意到啊？你喺 college 嘅時候，你所有需要幫助你去完成個人化嘅嗰啲嘅嘢，都唔係呢個社會能夠俾到你，只有教會俾到你。我哋點樣形成一個個人化？當我哋出世嘅時候，我哋對自我嘅了解咧，就係透過爸爸媽媽嚟了解我哋自己。佢分唔清佢同埋爸爸媽媽嘅分別，佢對自我完全係爸爸媽媽一個嘅 reflection 嘅。咁然後咧，到我哋離開咗屋企，離開咗成日黐住媽媽，然後我哋去到 playgroup 啊，我哋去到幼稚園啊，然後小學。咁嗰時候我哋嘅自我咧，仍然未能獨立噶，我哋仍然係透過咩咧？爸爸媽媽、兄弟姊妹、我哋嘅朋友、我哋啲書友仔，呢個就係我哋嘅自我係咁樣嚟噶。進入 college， 你開始慢慢覺得你係一個獨立嘅人，你需要朋友，唔係為咗同埋朋友一齊嚟營造你嘅自我，只不過話喺呢一個嘅過程裏邊，你要慢慢學習乜嘢係屬於你嘅，乜嘢係屬於一個群體嘅。然後再慢慢咧，喺我哋有事業上裏邊嘅時候咧，我哋發覺係啦，喺咁翻轉頭 college 嗰啲嘅咧，我哋嘅 friendship 啊，我哋所需要嘅人啊，覺得自己有用，係因為佢能夠係有貢獻，所以就係嗰個 service。我哋需要有啲嘅 sacrifice 嚟表明咧，我係唔成日只係要搶人哋啲嘢啊，好似細路仔搶玩具咁樣，唔係淨係透過搶玩具，然後先至表達到我自己嘅獨特性。有時我哋係覺得要 share 我哋玩具，我哋俾我哋嘅人，咁呢個係一個 sacrifice。再加上我哋人慢慢成長，我哋需要啲 other world 嘅 religion， 叫我哋知道我哋嘅生命唔淨係了結喺呢個世界，係有一個 extension up to eternity。我哋所有呢啲需要一個人嘅獨立化同埋價值，教會係一個最 ready 嘅 supplier。所以你會發覺喺教會你好願意喺嗰度，因為你喺嗰度成得係多過你失噶。但你諗下，你離開咗 college， 有咗你嘅事業，所有昔日你認為重要嘅，今日都有一個更真實
又非常可能咧係更有意思嘅一個嘅代替品。你昔日你所睇重嘅咧就係嗰個朋輩，而家你有一個愛人，有一個家庭，I mean 你有一個妻子或者係丈夫，佢係咪比弟兄姊妹嘅相交更加甜蜜啦？一個真嘅代替品。你昔日你覺得咧，你需要有 service 有服務，然後你先至可以感覺到自己咧係有用有貢獻。而家你有一個真真正正嘅家庭，同埋你工作嘅地方，你能夠做多一個 project， 你覺得你自己嗰個 service 係更加可以量度同埋估價嘅。你有一個真實嘅代替品。係昔日你需要覺得有一個 sacrifice， 你奉獻金錢奉獻時間，但係而家你有一個 career， 呢個 career 需要你所有嘅 sacrifice， 然後你發覺喺呢個 sacrifice 你即刻有一個嘅 instant 嘅一個嘅 reaction。 你昔日你覺得你需要一個 other world 嘅 religion， 但係今日你有 power， 透過工作你有一種嘅能力，一種擺佈嘅能力，一種分配嘅能力 more substantial。 所有呢啲現實嘅嗰啲嘅代替品出現咗，冚唪唥都唔係我哋嘅 model 舊嘅 college model 能夠承載嘅。而家你淨係透過呢啲新嘅 substitute 咧，你慢慢成長咗你自己嗰個嘅獨立嘅你自己嗰個 individuation 就係咁樣 complete 咗啦。但係你個 model 完全唔能夠解釋呢啲嘅經驗，完全唔能夠引導你再經歷一個新嘅一個嘅宗教嘅入迷嘅經驗，一個 ecstasy 嘅經驗，好似你喺 college model 嘅時候咁樣，係因為呢個 model fatigue 咗，於是你周處去揾一啲奮興培靈，但你唔嘗試去改變，唔嘗試去擴闊你個 model。換句話，你唔嘗試透過信仰反省同埋神學上面嘅學習，你個 model 就成日只係停留喺一個 individual 嘅 sermon， 一個 individual 嘅一個嘅 counseling。 It doesn't work that way。 你就停頓咗落嚟。呢一個停頓未算係最嚴重，最嚴重嘅就好似我喺第一晚唔知有第二晚嗰個問題解答略為提到嘅，就係當你進入中年嘅時候，係真真正正嘅嚴重。中年嘅時期係我指呢係35到50歲，有啲人話35歲已經唔好當中年啩咁。我哋對中年好恐懼啊！中年啊，或者你話40歲啦，最好啊40歲生日嗰朝早咧就係好多人嘅世界末日嚟嘅，對好多人真真正正係一個悲劇嚟。點解？18到35歲嗰個階段，你要用盡你所有嘅精力、注意力喺呢個世界，為着要喺呢個世界揾出你嘅一個小地方。過咗35歲，大多數人都揾到佢自己嘅少少嘅一個嘅立身嘅地方啦。喺佢嘅職業，佢唔需要咧用盡嘅時間，搞盡佢嘅腦汁，用盡佢嘅體力，佢先至可以謀得職位。喺佢嘅工作崗位，佢慢慢都受到人哋嘅認識同埋尊重啦。喺經濟上面，佢有咗基礎；喺家庭，佢非常可能已經完成咗生育嘅計劃，有晒家庭所有 basic 要有嘅，一個可以匿一個人入去嘅雪櫃，一架大嘅車或者係2架車，銀行有一定嘅存款，仔女亦都可能唔再成日黐身，只不過每月寄錢俾佢啫，咩都有晒啦。你就突然間發現一樣嘢，當你冚唪唥都停歇落嚟嘅時候 ，what next？人開始注意，佢已經放棄咗、丟棄咗好耐嘅內心世界，佢 turn inward， 佢睇，佢覺得佢需要建立一個新嘅世界，係一啲新嘅意義，係叫佢下半世可以持守同埋繼續為佢努力嘅，但係佢揾唔到啦。嗰個危機喺呢一度，佢仲有好多精力，因為喺現代嘅嗰個營養同埋照顧嘅裏邊，佢事實上到咗中年。喺體力上面，佢係懂得點樣控制自己，更能夠集中精神。
體力上面佢並不一定係輸蝕到，雖然佢可能唔一定可以爬嗰啲岩石啊。而家我唔知而家啲人點解咁中意爬岩石，因為嗰啲咁樣嗰啲岩石，佢可能唔可以做呢啲咁樣嘅好 vigorous 嘅嗰啲嘅 physical exercise， 但係佢仍然有足夠嘅精神時間，但係佢就發覺冇目標俾佢嚟去投資上去，佢需要一個新嘅目標、新嘅意義，但係佢完全係 unprepared 嚟進入呢個中年嘅世界。喺外邊嘅研究極少研究中年世界嘅 psychological makeup， 就算到而家都唔多。我哋好多關於研究嬰孩嘅成長期、青年、青少年期，一路到咧，甚至到係一個 late adult， 但係進入咗 middle age， 我哋非常非常之少了解。屬靈上面就更加唔使講，更少人嘗試研究屬靈裏邊中年人仲有咩日子可以過，仲有乜嘢嘅路可以走。喺教會必然嘅，教會嗰個 majority 係喺35歲以下嘅，結果教會嘅牧養都好少關於中年嘅，係咪？好少嘅 sermon 係特別為中年嘅，呢個必然嘅，你唔使望下余牧師，個個教會一樣嘅，因為教會嗰個 majority 係喺35歲以下嘅，35到50歲係教會流失最大嘅一個年齡嘅 bracket， 全世界都一樣。有啲係因為嗰個世界嗰個 demand 咁緊要，以致到佢非將全部嘅精力擺入不可，於是佢離開咗教會。咁教會一直嚟咧都係喺嗰個即係20零歲嘅，唔過或者唔到30歲尾嘅。咁結果中年嗰個嘅牧養咧就好有限啦。好多時候中年還留在教會，或者佢有啲嘅學識，有啲嘅經濟基礎，佢就非常可能就做咗籍理或者係長老咯。即係話嗰個咧係佢要被 demand， 佢要去給予嘅一個嘅對象，但唔係一個要去 care for and look after 嘅對象。中年人進入咗一個真真正正 vacuum 嘅時代，內心世界、外邊嘅世界，真正嘅 vacuum 嘅時代，好多人唔能夠再建立到中年同埋以後嘅嗰個人生嘅目標，有啲人放蕩，呢個係現代人最多嘅方法，就係揾阿姨啦。嗰個係一個補償，從某一個角度嚟講係一種自我嘅懲罰嚟。我就覺得真係自我懲罰。你一個老婆仲未夠，你要搞2個，真係要 kidding yourself 啊 ！Really kidding yourself。我覺得好多時候咧，啲人啊夜晚啊，男人啊夜晚，而家女人都包括埋啦吓，好公平啦。夜晚走出去滾嗰啲咧，即係嗰啲即係啲夜生活啊咁樣，即係走去蒲啊，走去滾嗰啲。我有時覺得係一種自我懲罰嚟嘅，即係佢成日要冒一個嘅險咧，就俾人哋知道。咁呢一種嘅 risk 咧，可以被解釋成為一種嘅自我懲罰，因為白天佢所有嘅努力，所有嘅血汗咧，其實佢唔真正需要嘅，佢賺到嘅錢唔會叫佢食多一餐，唔會叫佢瞓得安寧多一刻，佢有足夠嘅錢，但係 very very little meaning。呢個係人生最淒涼嘅一個狀況嚟。我知道好多時候俾你揀。你好有錢，但係冇意義，因為又冇錢又冇意義，叫你揀邊樣？人都會揀前面嘅，香港人一定添啊！但係有冇留意到啊？你好有錢，但係冇意義，好難捱噶喎。你冇錢又冇意義，你可以將當賺錢作為你嘅意義。你有個目標，你可以賺錢做你嘅意義。咁啊，直到你嚟咗一個地方，你好有錢又仍然冇意義，然後你先至開始嗰個苦路。你一開始就揀我要好有錢，但係冇意義，你遲早你就自殺㗎。好多人嘅自殺唔係因為冇錢，係因為冇意義，因為存在落去唔知為咗乜嘢，佢自殺。呢個都係成為中年人一個好嚴重嘅一個嘅問題。弟兄姊妹，呢一啲所有嘅問題，有啲人佢點樣解決咧？佢就係 via negative，即係透過
唔做呢啲，唔做嗰啲嚟維持佢做基督徒嘅嗰啲嘅方法，呢個其中一個 option。就佢仍然記得喺教會裏面話俾我哋聽，唔好飲酒，唔好食煙，唔好搵阿姨。咁佢就透過唔做呢啲，唔做嗰啲嚟做基督徒。但係唔做呢啲，唔做嗰啲，做唔到基督徒噶。於是嗰個做基督徒就變咗一種好無奈一件事咯。中年翻到教會，一啲都冇興頭嘅。你望下我哋中間，我哋可能除咗數唔夠幾個係中年同埋以上嘅，我哋冇呢個中年嘅喺我哋呢個神學班嗰邊吓。我留意咗好耐嘅，冇嘅。佢唔再對嗰個信仰有盼望啊！你知唔知啊？唔再要求，唔再 expect 喺個信仰裏邊咧，可以帶到佢去一個新嘅境域。因為當佢 turn inward， 佢係面對咗一個世界，佢完全唔認識，又冇訓練，又冇幫助，佢以為玩完噶啦，個信仰已經完噶啦。係年青人嗰代，如果話仍然係做直理做長老佢不過咧仍然可以滿足我唔單止喺外邊可以 manipulate 嗰個世界，我喺教會都可以 manipulate， 我可以擺布支配，所以佢好中意做長老噶。但係同神再冇新嘅經驗，靠昔日嗰個屬靈嘅記憶嚟做基督徒，靠昔日嗰啲屬靈嘅經驗所俾佢嘅利息嚟度日，嗰個 capital 冇增加，中年就成咗一種非常之 inactive 嘅一種嘅基督徒嘅人口。咁我哋話另外一種嘅 option 咧，佢哋就透過工作參與教會嘅工作 action and participation。佢開會做好多個委員嘅主席，佢做好多嘅事，但係裏邊咧，屬靈裏邊嘅生命咧，仍然係死寂嘅。佢透過活動侍奉嚟俾佢仍然有一種嘅基督徒嘅感覺，但呢個感覺已經唔真實嘅啦，唔新鮮嘅啦。嗰啲基督徒嘅生命就好似一啲隔夜嘅嗎哪一樣，唔再能夠供應佢每日嘅所需啦。我哋再睇到一樣咧，我哋發覺東方同埋西方佢哋嗰個宗教嘅 make up 其實係好唔同嘅。喺西方，因為基督教係佢哋 part of 佢哋嗰個傳統，佢哋嘅文化傳統，所以外國人咧，佢好滿足噶噃。佢能夠咧，佢禮拜日嚟到嗰個禮拜堂見到唱詩好興奮牧師講道好 simple 噶，唔係好似我今日咁鬼囉哩囉嗦講到而家都未講完，好 simple 噶，不斷重複。咁佢興奮咗一個鐘頭，佢好滿足，佢翻嚟，唔係話一定佢個宗教性係膚淺而係佢喺佢嘅社會，喺佢個文化傳統已經有咗種嘅宗教嘅血脈喺裏邊，佢係能夠承接上去嘅。佢 part of 佢嗰個 whole week 嘅一個 life 咧，就喺嗰個嘅傳統嘅裏邊，喺個文化傳統裏邊。我哋中國冇嘅，我哋香港人冇，我哋台灣都冇嘅。我哋好似一個野橄欖被接入，半路中途被接入呢個葡萄樹嗰度咁樣。但係我哋中國人嗰個宗教情操係比西方人，我認為係深邃一啲。我哋唔淨係要求一啲嘅興奮嘅說話。我哋盼望有啲乜嘢嘢啊？第一，我哋盼望有一種咧，係對嗰啲深層意義係能夠了解、能夠洞破、能夠把握得到，唔只係表面嘅一啲興奮，一啲人生嘅意義，有啲一個小我點樣同埋大我可以連結嘅，就係一個所謂 personality in community。小我嗱，點樣可以去 contribute 俾嗰個大我，然後咧叫嗰個大我嘅成長成為就我嗰個小我嘅成長一部分，呢種嘅一體嘅感覺、聯繫嘅感覺，喺我哋中國人嗰個宗親呢一個觀念、祠堂、祠堂呢個觀念好深嘅，唔淨係一個人中咗狀元，中咗狀元一定要翻嚟祠堂，冇錯，一邊咧就係話佢可以同人哋分享佢嗰個榮耀，但係同樣重要嘅另外一面就係話呢個就係祠堂就因佢得到光輝，成個都係一個好闊嘅一個嘅
一個大我係同樣得到呢種嘅榮耀嘅。但係仲有一樣更加緊要嘅，佢一定要肯定到佢嘅自我，佢自我一定要有價值嘅。喺我哋嘅中國人嘅社會，我哋就透過家庭嚟肯定我哋嘅自我。爸爸透過擁有媽媽，即係做丈夫就透過擁有妻子嚟肯定自我。做妻子咧就透過私有化佢嘅兒女，privatization of the child 嚟肯定佢嘅自我。我哋係呢個係我哋一個嘅民族嘅一個嘅心理結構嚟嘅。而呢啲喺我哋宗教裏邊都需要求有現實，要落實得到。我哋要求我哋能夠喺一個教會嘅環境，我哋要求能夠喺一個屬靈嘅環境裏邊咧，能夠洞破到，能夠把握得到嗰個深層嘅意義。我哋盼望咧，可以喺一個嘅自我喺個侍奉嘅裏邊咧，我哋能夠揾到嗰個自我嘅嗰個意義喺邊度，嗰個肯定到我哋嘅自我。我哋盼望能夠建立教會，建立呢個群體，而落實到我哋。好啦，我哋點樣建立呢個新嘅祭壇啊？呢個 priest 嗰個嘅祭壇點建立噶？我哋用翻嗰個 incarnational model， 道成肉身成為我哋嘅 model。我哋話呢一個 model 係乜嘢嘅 model 咧？我向大家提出嘅係一個群體牧養呢一個嘅 model。你唔能夠只係有一個祭司而冇個祭壇。咁話嘗試將呢個祭壇，你走完咗呢一個嘅 college model 啦，你走到呢一個而家喺個屬靈裏邊一種嘅沉悶不毛不育嘅境地啦，前面冇路可尋嘅，我就 suggest 呢一個嘅群體牧養嚟幫助我哋。A 嗰度話 altar as a diaconia in concrete space and time。 diaconia 咧就係侍奉或者係服侍，但係唔係事務嘅侍奉，唔係咧。譬如話我哋今日咧教會大掃除啦，我哋大家翻嚟做一輪，咁呢個係需要同埋好嘅，但係嗰個唔夠。我話呢一個群體牧養咧，就係一種以建立嗰個群體同埋建立我哋嘅自我，即係話我呢個 self 喺 post college model 之後，我哋點樣再可以繼續走一個新嘅路，建立呢種 pastoral community 唔係 committee 啊，請留意啊，你唔係 pastoral committee，pastoral community。我哋整個群體就係一個彼此牧養嘅一個咁樣嘅群體，嗰個意思係，即係話你唔再去問或者係揾一個嘅 ready-made 嘅 model， 冇呢個 model 噶，呢個 model 一定要你自己同埋彼此輔助去揾出嚟噶，去建立起嚟噶。而呢個就成為你嗰個祭壇，你可以咧係喺嗰度發揮到嗰種侍奉或者係 diaconia 嗰個嘅作用。教會呢一個嘅群體，建立呢個教會，建立呢個群體，唔係淨係一個聚會嘅地方，唔係淨係你認識嗰幾個人，整個嘅教會成為我哋係牧養嘅，彼此牧養嘅嗰個嘅對象。第二點，佢比較重視咧就係我個人嗰個嘅 involvement， 個人唔再係一個咩咩代養、恩恩代步嗰個羊仔嚟，個人係一個祭司，個人就需要 involve 喺成個群體牧養嘅裏邊。所以呢一種嘅模式唔係我哋招募更多嘅免費嘅義工，雖然佢係 always there， 但呢個唔係我哋嘅目的。我哋嘅目的係要鼓勵每一個人咧能夠有份參與喺裏邊，以至到佢個人嘅參與就滿足到佢嗰個 affirmation of individualness， 佢個人需要嗰個參與。第三，嗰個 mutual caring and wholeness， 彼此嘅嗰個嘅關懷，彼此嗰種嘅幫助，
係幫助到佢咧，唔單止成長到佢嗰個 holiness 喺佢嘅裏邊，都喺嗰個群體嗰度。譬如我舉一個實際嘅例子，有弟兄跌倒啦，按我哋華人教會嘅嗰個嘅傳統咧，就係我哋要立刻揾出負真理 ，what's wrong？ 我哋好似個法官咁樣，我哋立刻好似個警察，我哋成咗弟兄嘅警察，要知道佢詳細嘅做錯咗咩嘢，將嗰個經過咁樣交代出嚟。我哋話喺一個嘅牧養嘅群體就唔係，呢個群體嘅牧養就唔係。我哋見到個弟兄跌倒，我哋唔去問點解，唔好咁相信揾到原因你就可以有揾到個辦法解決，好唔好？我哋就太過迷信，我哋一定要揾到個原因，然後我哋可以跟隨。We don't。但係試下另一條路，除非嗰個弟兄係一個冥頑不強、屢屢犯罪嘅一個弟兄，咁就另當一回事。但係我哋喺教會好少係遇到呢啲例子，我哋好多時候咧就係遇到一個人嘅跌倒，我哋立刻就好似個警察咁樣要去逮捕佢歸案。我哋而家唔再係咁做，我哋去到，我哋走到佢身邊，我哋對佢話：弟兄，我哋仍然係弟兄，做錯咗我哋都會，我哋喺上帝嘅面前認罪。我仍然支持你，我唔想要知道咩事情，我仍然相信你係一個弟兄，你只不過係暫時為惡所勝，你仍然有我所有昔日嗰啲嘅尊重，嗰啲嘅愛戴，你係唔係去問條件嚟接納佢？你只係問自己有冇呢種嘅足夠嘅愛嚟去包容，嚟去挽回佢。呢個係一個牧養嚟，唔再做嗰個警察同埋法官。呢個係上帝嘅職責嚟噶，唔係你嘅職責。有時上帝會將呢個職責俾牧師，但牧師多數都會中意呢係做一個挽回者，多過係一個審判者。我哋彼此牧養，我哋就要學一種咁樣嘅接納。呢個就係我所講嘅 mutual caring and wholeness。點樣建立呢個群體啊？嗱，下邊咧我就列出咗11點，唔使太多解釋，但讓我 run through 佢啊。我講道啊或者神學嘅講座，好少咧會列出啲咁 practical 嘅嘢嘅。我平時咧就唔想做嘢，因為我覺得呢啲係說明書嚟啊，神學就唔係說明書。不過咧，我覺得呢個要作為一個嘅 starter， 我哋應該都有條咧好實際嘅路係嘗試去行噶。第一，我哋要揾一個嘅 spiritual companion， 我哋嘅靈伴，最好4到6個，有個靈伴，大家一齊走。嗱，呢啲咧最好咧就係你同埋行嘅。譬如話，如果係因為你嘅職業引到你嘅屬靈嘅路唔再可以向前走，或者唔知點樣去將你嗰個信仰 apply 喺你嗰個職業而 border 你嘅，咁你最好咧揾埋幾個4個到6個，咁咧就喺埋同埋嗰行嘅，組成呢一個嘅靈伴。呢個靈伴最好真係大家都好深交嘅啊，係真係有嗰個嘅彼此嘅嗰個關係喺裏邊嘅。咁呢個嘅小嘅團契咧，佢就應該咧係一個以人為中心，同埋以 issue 為中心嘅。人為中心係要大家要有一個嘅立志，要去成長嘅。而 issue 為中心就係因為我哋大家都喺相同嘅嗰個嘅工作，我哋大家嘗試去解決我哋嘅問題，引用到信仰喺我哋嘅嗰個工作上邊，所以應該係 people and issues oriented。咁第三咧就係 pastor as a resource person， 就我譬如話啦，我如果係一個譬如社會工作者咁計啦，一個 social worker， 我遇到啲問題，我唔知點樣從信仰嘅角度嚟作嗰個反省咧。嗱，我覺得牧師咧佢可以幫助我哋咧呢啲小嘅呢啲嘅團體就話俾你聽，譬如從邊個地方揾到啲關於神學對呢方面點樣講嘅嗰個聖經有啲咩地方可以講嘅，然後喺個 social issue 嗰度，你或者同埋牧師一齊去揾，到底有啲乜嘢嘅研究已經咧喺呢方面已經有咗結果嘅。
咁即係話咧，第一呢個階段咧，你就要搜集呢啲資料嚟作為你呢個小團體大家嚟去研究閱讀嘅一個嘅範圍啦。咁你哋咧就要 meet regularly。呢個 regularly 你就唔需要話一個禮拜一次，你可以咧，譬如話凡係初一15都得㗎，咪10月一次咯，或者月圓之夜都得㗎，最好 regularly 啊，唔好咧就慶到先至見一見。咁啊冇進步嘅。咁啊我又好鼓勵咧，就要喺以家庭為中心，就唔好下下就翻嚟教會。有一個原因咧就係呢個，我會鼓勵咧係呢個你喺你嘅現實生活裏邊，你嘗試去將信仰 apply 落去嘅，喺家裏邊又唔好喺酒樓，好嘛？唔好喺酒樓，喺酒樓咧真係都唔係好適合，係咪啊？我好盼望咧，係我哋可以恢復到新約時期以 family 為一個 center， 俾我哋咧係即係嗰個教會嘅味。尤其是你呢度嘅家啦嘛，你呢個家咁鬼大你啲屋咁大係嘛？basement 或者係人哋嘅一個客廳都好難得，你有幾個客廳咁啊，應該喺屋企裏邊唔好喺教會。咁然後咧你透過你哋嘅對神學嘅閱讀，可能就幾篇文章嘅啫，你唔好皺眉頭幾篇文章嘅啫。咁咧就透過聖經嘅嗰種嘅閱讀同埋反省，亦都透過咧係嗰啲嘅問題喺社會上面有咩嘅意義，即係話喺你個 profession 嗰度，你應該揾到啲嘅咁嘅問題，你就自己去讀，然後就自己試下去建立你嘅 model， 唔使怕。我哋透過嘗試嚟成功，透過嘗試嚟學習，試下整出你嘅 model。點樣整啊？喺透過呢幾度嘅閱讀，譬如你帶咗啲問題啦嘛，譬如話你對一個 child abuse 呢個嘅 case， 點樣處理咧？信仰有冇個說話可以對佢講嘅呢？咁你試下咧 indicate 一啲嘅 viable ways 可行嘅方法列出嚟。然後你又要 collect 收集一啲咧係懸而未決嘅嗰啲嘅例子，問下點解會懸而未決咧？點解解決唔到咧？困難喺邊度咧？你一定要老實喎，你唔好以為咧你一坐低信仰就咩嘢都解決到喎，有啲要花功夫代價你先解決到嘅。所以你要 collect 呢啲嘅懸而未決嘅例子，但係都咧係要 indicate 到一啲嘅 successful 嘅例子，好似乜嘢啊？譬如話有啲人已經做到噶啦，解決到呢個問題噶，咁咧你試下列出可行嘅步驟，同埋要完成呢啲步驟嘅嗰啲嘅 deadline， 然後就大家分配啦。譬如話你覺得呢個係可以咁解決噶，係可以有信仰嘅因素嚟解決呢個問題噶，你就列出1、2、3、4、5咁嘅步驟。你話咧我幾多時、幾多月、幾多日，我就要做好第一個 steps。幾時做好第二個 step， 列晒佢出嚟，然後下次聚會嘅時候就大家分享嘅時候，唔好淨係講你嘅成功，都分享你嘅失敗。成敗唔重要嘅，重要就係你踏出咗第一步，開始行，所有成與敗都記低佢，呢個都係重要嘅，幫助以後要嚟嘅人，佢可能需要透過你嘅經驗嚟學習嘅。然後第10，如果係成個組對解決一個問題都成功啦，喺嗰個時候你就要寫一個詳細嘅報告，係愛嚟幫助第二啲人 next group 去 share 你嗰個嘅經驗。呢個係透過你自己4到6個人一組，自己嚟揾出嚟，然後你又能夠幫助到人，呢個就係我講嗰個群體牧養嗰個意思嚟。你唔淨係你自己解決到你嘅問題，你嘗試解決人哋嘅問題，幫助人哋，而呢啲冚唪唥都唔喺書揾得到嘅。當你完成咗啦，你再揾一個新嘅目標。弟兄姊妹，雖然呢個係一個好長嘅，但係因為我哋要 cover 嘅實在太多啦。我只係做一個咁嘅結論，我哋冇 ready-made model 嚟解決你今日嗰個 spiritual stagnation 嘅問題。
冇一個 ready-made model。你如果再繼續指望奮興會、培靈會可以解決呢啲問題，唔得。你係走入咗一個新嘅一個人生嘅階段。我盼望你試下自己揾出嚟，或者你又可以幫助到人哋嘅。我哋好唔好大家一齊起身啊？我哋有一個禱告好嗎？我哋為神幫助帶領我哋有呢幾日啊，我哋嘅神學講座，我哋喺神面前有一個嘅感謝，我哋大家一齊起立，我哋禱告。我哋嘅主，我哋多謝你，多謝你俾我哋嘅恩典，俾我哋經過咗呢幾日嘅學習。可能有啲會比較複雜，可能有啲我哋還未把握得好，但係求你繼續教導我哋，透過溫習，透過再思，求你幫助我哋整合一啲可以喺今日對我哋嘅靈性、生命，對我哋嘅侍奉，對我哋作為你神兒女同埋一個祭司身份嘅，都能夠可以慢慢引向成熟。主啊，我哋知道你對我哋呢個地方嘅教會有一個好大嘅計劃心意，你要成就。我哋睇到你事實上喺北美正在行緊神蹟奇事，我哋求你幫助我哋都算上一份。Count us in God。喺呢個大時代裏邊，你成為你尋找人與你和好嘅嗰個祭司，幫助我哋建立呢個新嘅祭壇，幫助我哋喺呢個新嘅侍奉嗰度能夠敢於擺上。我哋咁樣祈禱交託，係奉我主耶穌基督嘅名字，阿門。